即係基本上係15分鐘一個，15分鐘一個，15分鐘一個。人哋可能會講啊，我做服務性行業咁樣，我唔係，我一下就話我做雞，長我手臂咁長，粗我手臂咁粗。歡迎收睇《男男女女加點情趣》。Hello， 大家好，我係 Alison 侯家明。Hello， 我係 Kman 李嘉敏。喺介紹我哋呢一位特別嘉賓之前呢，先邀請大家嚟 subscribe 我哋健康好人生嘅 YouTube channel， 咁就係逢星期四可以首播見啦。嗱，我哋呢一位嘉賓呢，好特別嘅，除咗話係好感言啦、好靚女之外呢，亦都係我覺得藉住佢今次呢個訪問呢，可能可以啟發到好多唔同嘅人啦，可能對佢本身呢一個行業嘅誤解啦，又甚或乎呢，對於佢個人經歷當中都有少少嘅得着可以攞翻走嘅。係啊，因為其實我諗我哋好多人咧都會對佢曾經做過嘅行業咧都好好奇嘅，究竟係點樣樣運作啦，同埋裏邊咧嚇有啲咩嘅情況啦咁樣樣。咁不如我哋介紹佢出嚟啊！就係豆漿，係曾經咧係做過性工作者嘅。歡迎豆漿。Hello， 豆漿。Hello， 你好。Hello， 而家就係基本上接近網紅嘅狀態啦，因為都好多人去 follow 睇你喺網上面寫翻以前嘅一啲見聞啦。都未到咁誇張嘅，未啫，就嚟㗎啦，就嚟㗎啦。睇埋呢個訪問之後，差唔多㗎啦。不如先講下點解你會有呢一個構思，將以前嘅經歷可以喺呢個社交平台當中去同大家分享嘅？因為嗰陣咧同朋友傾話，嗰一日做得太多奇奇怪怪嘅客啦，傾下傾下就覺得冇地方發泄，咁我不如擺上網，我純粹放自己睇嘅啫。係。咁點知咧就突然間喺連登爆開咗，咁就多咗人睇，加埋再有 sponsor 啊，有訪問嗰啲，跟住就越嚟越多人關注到。係。但係咧，通常我哋見得到呢一啲嘅怪客啦，或者係啲怪嘅經歷嘅時候咧，我哋作為即係第三者去睇就覺得哇，咁都得嘅咁樣樣。但係你係曾經發生過喺你身上嘅人嚟嘅喎。當下係點樣可以有呢種嘅幽默感，將佢之後諗翻，咦，其實都幾好笑啊！因為我講嘢咧，不嬲都係諧星少少嘅，即係講嘢搞笑啲。咁我啲 friend 話：你試下打埋落去，即係用你自己所講嘅嘢。係。跟住講下講下，啲人覺得好笑，我自然就會覺得好笑咯。但係諗翻嗰個過程，其實都係核突嘅。係，咁啊有埋插畫添喎，插畫都係你自己嘅。係啦，以前就有另外一個 admin 幫手，但係因為太忙，所以而家剩翻我一個。明白。以前做性工作者嘅經驗咧，我相信都有好多人好好奇啦，都會好想了解多啲啦。都之前睇過你有啲嘅訪問咧，都比我想象中係更加誇張嘅。譬如話曾經試過一日接32個客，你嘅最高紀錄。係，因為同嗰個女仔好勝心問題，我想同佢鬥。所以就做多佢1、2個咁樣，係就係咁，冇乜特別。真係我喺度計緊數嚇，譬如如果8個鐘頭，你就算1個鐘頭接2個客，咁都係16個啫。係咯，係啦，點樣接到32個咧？因為咧以前同埋而家咧都係半個鐘咁樣計嘅，咁半個鐘其實得15分鐘，即係基本上係15分鐘一個，15分鐘一個，15分鐘一個。有啲快嘅可能5至10分鐘就出嚟啦。係。哇！做明星嗰啲 junket 訪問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啫，可能即係一個傳媒5分鐘，一個傳媒10分鐘，咁原來就可以連環不斷咁樣，但係都會攰㗎。攰係攰嘅，但係諗到自己會贏嘅話，我就唔攰啦。好勝小強嘅原來豆漿係啊！咁結果真係贏咗，就係爭佢1、2個。係啊。哦，咁但係第一個客或者第一次真係接客一個你唔認識嘅人，去同佢有性行為，個感覺係點樣嘅咧？其實冇乜特別大差別，同男朋友搞嘢冇分別，我覺得。即係個個人唔同啦。有啲女仔聽翻嚟就係話，佢都好接受唔到嘅，即係好抗拒會起雞皮嗰啲。但我就唔會嘅，你自然正常咁去做佢咯。都係當份工咁樣做。係啊，即係好似你翻工咁樣一樣，你翻工寫字同你翻屋企寫字都係一樣啫嘛。喂，咁唔係個個客都真係好似你第一位咁樣樣嚇，即係聽聞都係叫做幾好樣嘅喎，咁又高又有腹肌嘛，我聽講。咁唔係咁嘅喎，哇！可能即係之後嗰啲係真係會唔會有一啲係你覺得哇一睇落去都即係唔係好想掂佢，唔好講話即係同佢做啊，可能哇即係又有味啊，又有即係個頭又立啊，又好肥啊咁樣樣，咁你會點樣樣咧？嗰啲正常咧我就唔做嘅，但係如果佢係嗰啲咩群組啊、大群嗰啲管理員啊，經常喺大群講嘢嘅人咧，我就被逼要做嘅。
因為你唔做佢哋生意咧，有可能佢會未見過你，佢就已經唱衰你。即係我未見過你，我已經話你，哇你30幾歲啦咁樣，大家唔好揾佢啊咁樣嗰啲。咁會係點樣嘅成個流程？即係譬如你話我唔會接嘅係你見到佢，然後話喂 no 咁樣。我開門之後拜拜咁樣。我真係可以開門就走啦。我都好有禮貌，我話大家都唔係好夾啊，唔好勉強啊，都嘥錢嘅。嗱，學到嘢啦呢啲，點樣去有禮貌地拒絕人，冇機會俾佢解釋添。係啊，一輪嘴講就拜拜咗啦，就閂埋道門啊，幾好喎咁樣。咁但係有冇遇過一啲你都心動㗎？一個咯，之前有個訪問我都有話同佢一齊拍埋拖嘅，但係唔知佢性格問題定我性格問題，總之唔夾就散咗咯。係正常拍拖都係嘅，唔啱就唔啱㗎啦。係啊，咁都試咗，都嘗試過啦，努力過啦咁樣。嗱，我哋都喺呢個節目上面有好多唔同嘅問題啦，都會問到啦，都係關於大家嘅幸福着想啦。我哋之前都有講過點樣去自慰啊，又甚至乎去自己為到自己帶嚟一啲愉快幸福感咁樣。你平時都已經即係以前嘅時候最巔峰嘅時候都咁忙啦。仲會唔會需要自慰啊，或者係為自己尋幸福㗎？我冇試過嘅，由細到大都冇試過，都有諗過但係冇試過。係，我好嘥時間。點解咧？因為你細個係香港忙學業，跟住大個忙賺錢。咁我基本上我成個腦就係學業同埋賺錢，都冇時間去做第三樣嘢咯。係，所以就算啦，由佢啦，反正都有男朋友。即係留翻同佢一齊嘅時候，就即係當係一石二鳥地，係啦，搞掂咗啦咁樣。係啦，哦，咁但係同男朋友一齊嘅時候咧，嗰個感覺係嗱，我相信譬如話我哋之前喺正式 roll 機之前都有講過呢個高潮嘅追求啦，唔係話客隨便都可以得到噶嘛，係咪啊？睇人咯，我都有聽過有女仔話呢個客話好勁啊咁樣，跟住之後又會高潮又成咁，但係我未試過嘅，即係但係會扮俾啲客睇咯，即係人哋問你你有冇高潮？點知話有啊咁樣嗰啲。有冇技巧㗎？扮起上嚟嘅時候，正常咧，因為呢一行啲女仔都係都冇氹，即係氹人啦最起碼。但係因為我唔識氹人，加埋我呢把聲扮可愛都幾得人驚。所以我通常我都淨係答佢哋話好啊，有啊 hea 佢哋就算咯，即係喂嗱呢個問題我覺得好有趣，有冇啲客咧係真係事前咧真係要係講明嘅？譬如話我要佢有高潮或者扮高潮聲嚇，或者我要係有口交，我要即係好似剔咁樣樣。有嘅，有個話叫我扮可愛嘅，但係入到嚟佢已經聽到我把聲，佢應該覺得不太可能，佢都放棄咗嘅。咁點樣咧？我哋沉默的可愛，我冇啊，因為入到嚟又趕時間，直接話快啲除衫，快啲沖涼，唔該，冇時間啊，唔該你。就唔記得咗嗰件事啦。我都想問下技巧上邊，任何一個行業都可以再進修啦，再職業培訓啦。呢一行有冇得點樣提升自己㗎？我諗到係問翻相熟嘅女仔，尤其是前輩，係即係問下佢哋肯教嘅。你要問一個係唔會同你玩心機嘢嘅女仔咯。如果佢同你玩心機嘢，即係同你講我嚟鬧啲客中意你鬧佢，咁你咪鬧走晒自己啲客。係，所以揾翻個信得過嘅女仔咪問。咁耐以嚟有冇話你覺得最受用嘅建議啊，或者係 tips 係啲咩咧？其實真係冇，都係自己做下做耐咗，發現你同其他女仔唔同，你就會吸引啲嘅。即係你個個都一式一樣，氹氹咁樣，可愛嗰啲。係。咁照周圍都係啦，我個樣又唔係話好出眾嗰啲。咁我唔係出眾，我梗係揾其他嘢嚟教，就係可能我講嘢係粗魯嘅，係 man 啲嘅，man 過個客嘅。咁啲人就覺得哇好好奇，我想試下咁樣。咁 so far 暫時嚟講係成功嘅，係啊，呢個嘅奇招係成功。係啊，呢奇招成功咗嘅。有冇啲要求你係到而家都覺得哇，我都估唔到原來我都做得到嗰樣嘢嘅？叫我扮蜘蛛精。係點辦㗎？係之前知定之後咧？之前已經知道佢係怪怪地嘅，即係有劇本嘅佢。劇本
佢係咩角色啊？咁孫悟空唐三藏啊，唐三你要去食佢咁樣。我要去勾引佢。哦，咁要有埋衫啊？有冇造型㗎？嗱，我係冇衫嘅，但我知有另外一個女仔咧，佢有要扮暴風女神，佢就有衫着嘅。哇！咁係個客攞埋定係你哋要準備㗎？個客攞埋嚟。哇！佢真係好必須要有呢一個 fantasy 喎。咁你對住佢，你會唔會忍唔住笑？我會，咁太笑咗喎，咁樣。我會笑，但係佢又唔介意嘅，佢係 enjoy 嗰件事嘅。佢會叫你嚴肅翻咯，尊重翻本劇本咯。哦，哇！知道啦，導演。佢應該係對電影好有好有熱誠啊！哇！咁但係其實遇到呢一啲嘅場面嘅時候，咁你都係可能一聲笑咗佢，但係就繼續噶啦。我有嗰時一開始諗住話盡快做完，盡快走咁樣。咁我咪一開始有叫勾引佢啊，求下你搞啊，求下你。到最尾直頭覺得快啲搞我，求下你快啲搞我，唔該你快啲。即係快啲搞完快啲走，但係佢仲要問你事後感啊，你覺得我本劇本 O 唔 OK 啊？有冇啲咩要改啊？有冇寫錯字啊？文化上有冇錯啊？咁樣。哇！好追求力追完美啊！我覺得呢個係啊，冇錯冇錯，好厲害。嗱，咁喺遇到唔同嘅怪客嘅時候咧，會唔會有啲人係走嚟同你訴苦啊？或者其實佢本身個追求唔係淨係話上嚟要有性行為嘅，我係想揾個人氹下我陪下我嘅啫。有嘅，我有個客係好耐之前已經約我嘅，跟住到而家都 keep 住，由佢同佢老婆結婚離婚，而家個女想養龍貓，佢唔想俾佢養，都會同我傾嘅。哦，咁你好熟佢成家人嘅家事，係都好熟㗎啦已經。但係佢有冇喺傾偈當中，其實傾偈個含量係多過本身嗰個性交易嘅咧？好似基本上而家2年都係 keep 住齋傾偈咯，見到面。就冇做嘅。冇，佢仲會接我收工，跟住車我翻屋企。係，咁即係純粹係想揾個伴咯喎，揾個人即係覺得你係了解佢。係。點樣可以做得到呢件事嘅咧？即係就算我哋平時去出去識人傾下朋友咁樣樣啦，都要有個互信，有個建立先至得㗎。可能係我講嘢，我乜都 bla 曬出嚟，即係好似以前咁，即係可能我啱啱識你，咁你問我翻邊行，人哋可能會講啊，我做服務性行業咁樣，我唔係，我一下就話我做雞，即係你好難得遇到咁直嘅女仔啊嘛，所以你咪變咗你自己都會毫無保留咁講晒出嚟。或者會唔會有啲客係會同你講佢嘅婚姻嘅問題啊，或者佢同佢老婆嘅性生活不協調啊，即係嗰啲咁樣樣㗎？有嘅，但係婚姻感情上面嘅話，我就唔出聲嘅。之後就唔完就算咯。通常係咪都係佢響佢自己嘅性生活裏邊都係唔滿足啊，或者唔滿意啊，定係點樣樣？多數聽翻嚟係咁咯。但我冇去深究究竟係咩原因啊？唔想影響人哋啲感情嘢。嗱，我哋唔開名啦，但係純統計啦，根據你以往嘅經驗嚟講啦，其實乜嘢類型嘅人先至會去揾性工作者嘅服務呢？其實咩人都有，真係計唔到。即係結咗婚又有，拍緊拖又有，離咗婚又有，細過我嘅都有。嗰時我16歲入行，有15歲嘅。我做完我自己都嚇親，跟住咁佢係咪第一次啊？佢唔係第一次，我好似係第3、4個嘅。係，跟住總之我覺得係男人就會嚟，或者最大年紀嘅咧82啊好似，哇80幾咯。咁佢會唔會需要一啲特別嘅服務或者呵護咁樣樣咧？我唔使啊，佢好似我比較需要呵護多啲。都仲係啊，好犀利啊嚇！阿伯伯健康嘅，佢係有做運動嘅，佢話。哦，OK。嗱咁啊，最後咧，我哋都找住呢個機會咧，同豆漿傾多啲關於喺情趣方面嘅嘢啦，因為都好難得有一個咁有經驗嘅嘉賓，可以同我哋講下佢嘅唔同嘅經歷啦，或者佢嘅唔同嘅經驗。純粹從次數嚟到講咧，你應該係我哋咁耐以嚟一定贏晒嘅一位嘉賓嚟嘅。咁所以咧，講下啲性事嘅嘢啦。如果我想，或者如果觀眾朋友想男性快啲高潮，然之後我可以收門送你走拜拜嘅話，有冇啲咩嘅招式嘅咧？會唔會係手口同步？攰得就有手口同步嘅。係咁
你要預翻佢又唔可以太快出，因為有啲以前嗰啲可能要搞埋嘢咁樣。咁如果佢前面出咗啦，咁我冇咗搞嘢嗰筆錢咯，我就淨係收。分開唔同嘅價錢嘅。係啦，即係可能800蚊同900蚊，咁如果佢前面出咗，我咪冇得收多100。少咗100蚊。係啊。其實會有啲咩項目嘅咧？我好想知道。即係如果拆得咁好細嘅話，係會點樣？正常香港、大陸嘅女仔，即係香港或者大陸嘅女仔都係口手而家有啲咩不解 plan， 即係衫都唔除，飛機又唔打，波都唔俾揸，淨係齋傾偈嗰啲 plan。跟住有教嘅 plan 嗰啲。嗱，頭先有講過呢個唔同嘅價錢啦，亦都有講過行業當中有不同嘅一啲菜單。喺菜單上面，你覺得你自己最厲害嘅係邊一樣嘢咧？應該係口。暫時咁多份報告入面，寫得最多最好嘅好評係口。喂，咁有冇壓力嘅咧？因為啲嘢係即係佢哋都會有時會分享下資訊啊，或者公開噶嘛，咁樣樣。即係你話睇 group 會唔會有壓力？係啊係啊，睇 group 我就冇乜壓力，因為通常入得 group 出得聲嗰啲都傻傻地嘅，對於我嚟講。真係即係你正常人，你有份工，你有嘢做，你唔會得閒無聊，你長期喺嗰度覆噶嘛，長期都有嗰4-5條友咩哈比人又喺嗰度覆緊，跟住隔冇一陣啊，希覆完之後又到哈比人又覆，哇！你都幾得閒嘅，幾個鐘都係你喎，好多時間喎。可能佢唯一出街嘅就係揾你喎。佢唔係佢哋呢班咧唔會揾我，佢哋呢班係憎我嘅人嚟嘅。哦，OK。因為我曾經得罪過佢哋 group 入面嗰啲多嘢講嘅人。啊，係點樣得罪咧？係真係扮埋門，真係唔接佢啊？定係點樣樣？唔係啊！我出咗個 post 係特登講佢又臭，我直頭忍唔住喺廁所入面嘔。係。跟住同埋佢買士多啤梨俾我，但係佢收翻我錢。即係嗰日我記得好似1,300蚊嘅咁一個鐘，要喺1,300嗰度扣埋啦，嚟呢度就幾多錢咁樣。呢個係即係送盤吉俾你，然之後收陀地費嘅招式嚟嘅喎。同埋我都冇要你送士多啤梨喎，係咪啊？但係你喺個 post 開咗佢名咩？定係佢自己對號入座咋？應該對號入，我唔記得咗有冇開佢名。但係之後我 post story 嘅時候，我有開到佢名嘅，大家都知道我係針住呢條友㗎啦。其實，但係佢個名都係嗰啲網名啫。其實係。咁喺咁多唔同類型嘅客人當中咧，我知道你有唔同嘅外國客啦，有啲係本地客啦，咩客都基本上有嘅。以前其實嗰個迷思就係咪外國人嘅性器官真係特別大嘅咧？我覺得唔係，即係正常。有啲香港嘅都可以長過佢哋，香港嘅我都見有個長到我手臂咁長，粗過我手臂咁粗，係會痛嘅，塞唔到入去嗰隻都有。咁異品，但係外國人我就未試過咁誇張咯，係，同埋好軟咯佢哋，即係軟奶奶咁樣，即係你要落多啲功夫噶咯喎。就算落幾多功夫，佢最盡都淨係扯到嗰個位，佢就扯唔到。咁如果遇到呢啲情況，你會點樣啊？要落 KY，佢哋自己都知自己有呢個問題，佢哋就會自備 KY 嘅，咁自己用盡方法塞入去咯。係，因為我都諗唔到辦法，我驚整痛佢，我驚整痛自己。係咯，又驚整傷人啊嘛。其實喺即係咁多唔同嘅經歷當中咧，我相信都有好多令到我哋睇完之後覺得哇咁都得嘅咁樣嘅一啲好嘅例子，我哋都可以探究一下。同埋咧都好希望了解更加多關於豆漿嘅心路歷程啦、將來嘅發展啦，以至到其實喺佢嘅咁多唔同嘅經歷當中，有冇啲咩我哋又可以學到嘢嘅咧？咁我哋就留翻下一集。下個星期再邀請豆漿上嚟做我哋嘉賓嘞喎，有啲咩問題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又得 ，email 俾我哋都可以㗎。下集再見啦，拜！呢天呢健康網購登場啦，震撼迎新優惠，買滿100蚊即送你價值108嘅維他命 D3， 有助提升抵抗力。優惠期有限，送完即止，即刻 click 入下面條 link 睇詳情啦。喂，睇完片唔好走住啊！記得要訂閱我哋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健康同埋養生資訊，陪大家追求健康，享受精彩人生。